呢啲路比香港啲仲要惡劣啊！我炒咗去架波子度，比亞迪真係好難賠到錢俾你嘅喎。喂，楊總呢邊，好耐冇見，好耐冇見。應該知我今次嗌你嚟係做咩㗎啦嘛？知你話揾到一間隱世車仔店帶我買車仔啊嘛？真係咁簡單就唔會叫你過嚟唔使影低啦。大陸駕駛證你搞咗㗎啦嘛？有就有嘅，你唔係放心我開啊？我又話呢啲地獄路況搞唔掂。我唔放心你㗎，但我放心部車喎。嚟呢邊，冇錯就係呢部騰勢 M8L。幾丁友開咁鬼大部車，我點知你會唔會掃貨㗎？嚟啦，你開。唔得，啲路真係唔熟，啲路真係唔好搞我。嗱，今次叫你出嚟咧，車其實就唔係重點嚟嘅，主要咧就為咗俾你感受一下而家目前內地一線嘅智能駕駛輔助嘅能力。喂，你唔好玩呢啲嘢，我真係有啲驚，我唔係你講笑，真係。喂，驚就啱啦。不如你首先講下你驚咩先？喺香港其實係唔可以用呢樣嘢嘅，係明令禁止嘅。明令禁止嘅。係啊，你喺香港揾唔到任何一架有呢啲咁樣嘅功能嘅車嘅。再有就係你平時你見嗰啲片鋪上網，哇嗰啲所謂自動駕駛咩智能駕駛，哇！啲事故幾咁恐怖啊！哇！突然之間有架電雞咁樣飛出嚟，我真係唔敢試。我都唔知你點解敢用。其他我唔敢包，但係騰勢或者比亞迪嘅呢一套咧，其實我係即係非常之放心嘅。嗱，畢竟而家咧，其實喺內地智能駕駛領域咧，賣得最多嘅車，嗱唔係你所知嘅華為，唔係特斯拉。其實最多就係比亞迪啦，佢而家係有最龐大、最完善嘅一個數據體系喺度嗱，所以實際嘅表現咧亦都非常之成熟。嗱，我而家其實已經開咗噶啦，再講樣關鍵你聽，而家比亞迪針對呢一個智能駕駛輔助，其實係有兜底。真係有咁着數嘅咩？喂，梗係啦，你知唔知啊？而家比亞迪推出咗一個雙兜底嘅政策，只要你合規咁用佢到天神之眼5.0，無論係城市嘅領航定係智能泊車，萬一真係有碰撞，車企係全額賠付嘅。咩叫刮咗唔使賠？即係我自己唔使揞錢嘅。係啊，唔使揞錢噶。而且有一樣嘢，我係覺得佢做得非常之好嘅，就係頭先冇同你講啊，呢部其實係一部舊款嚟，佢只不過係更新咗天神之眼5.0，但係佢呢個兜底政策一樣生效。咁我又有啲唔明啦。咁即係如果真係咁唔好彩，我炒咗去架波子度，咁你按正常嘅流程就係我要出險咁樣。咁我明年嘅保費我肯定會加。關鍵就喺度啦，佢而家嘅呢個保底政策咧，佢係唔涉及你保險嘅，即係只要你係喺城市嘅領航呢個駕駛輔助方面，如果你出咗事故，係比亞迪去兜底，而唔係保險兜底，所以完全唔涉及到你任何嘅保費，而且呢個保底亦都係不設上限。喂，咁奶都奶啦，要唔要試下？嗱，第一次用咧，我就建議你用咗呢個保守嘅模式去適應一下先。如果唔係，就等陣轉頭再用翻個正常嘅模式，掛啲檔之後，我有正常打燈出去，然之後撳一撳個撥片，佢就可以開始噶啦。冇錯，而家就行緊啲都算係比較窄嘅路，呢啲應該都同香港差唔多啦。嗱，咁真正用上手，你會唔會覺得驚先？我需要糾正一樣嘢，呢啲路比香港啲仲要惡劣啊！驚嘅話，咁肯定第一次用就肯定有少少驚，但係佢又做得幾好喎，即係好似你話突然之間有架呢啲咁嘅電雞出嚟，佢係即刻可以剎到，而且佢剎落去嘅嗰種感覺咧，有對頭車，係啊，仲有對頭車。依家佢剎落去嗰種感覺係好輕鬆喎，即係佢唔會話突然之間就俾一腳你咁樣，係而且佢知道係要讓一下人哋咁樣行，唔誇張講。即係唔係話俾 P 牌仔，俾好多一啲所謂俾老司機仲要開得好。同埋我覺得佢有樣嘢都做得幾好，就係佢喺屏幕上面咧，佢係會話俾你知部車下一步要做啲咩動作。所以其實呢樣嘢，我一開頭第一次用其他品牌嘅一啲同款系統嘅時候咧，係會唔知佢想做乜，於是我驚。但係佢而家提一提你咧，就會安心好多。我加埋而家相當於落行雨都更加大啲難度。係啊，佢都係好正常咁樣，好果斷咁樣，好流暢咁樣喺度行緊。嗱，包括佢嗰啲 cut 線啊，或者 cut 線完超車嗰啲動作咧，佢都係做得好流暢。可能我主觀啲咁講句啦，你做到個系統咁樣，比亞迪真係好難賠到錢俾你嘅喎。關鍵呢個仲要保守模式嚟嘅。好啦，咁第二個問題啦，嗱，你而家用咗你作為一個 GDM 玩家啦，你而家之前我見到你就算係都比較反感呢啲咁樣嘅駕駛系統嘅，咁而家你真正上手之後啦，或者係咩場景下你會更加想去用呢套系統？用嘅話咧，可能以後我都會嘗試用嘅，但係我嘅信心即係慢慢都有建立起身嘅。咁如果你話一定要我用，我可能會喺好似一啲咁樣嘅
窄路，或者即係自己都冇信心嘅。係自己都冇信心，或者講係一啲塞車塞到煩。塞車呢樣嘢好關鍵喎。係啊，即係塞車，講真係成個處理其實係最煩嘅咯，而且你要堅持嗰個流程係最長嘅。我唔知香港塞車點啦，但係如果喺內地塞車，一塞塞你個幾兩個鐘，就算係自波啊，都基本上會腳抽筋。但係一開到系統，哇！係啊，咁樣就唔使煩，就等佢自己行就得啦。冇錯。咁再有就係可能有時候行快速路咁樣嗰啲，比較講話即係巡航呢種嘅路況，我都好敢去用下佢嘅。咁第三個問題啦，你而家覺得套系統都尚算好用啊？咁你覺得引入香港佢可唔可以勝任？單純論呢套系統咧，俾我睇咁，我覺得佢係可以勝任嘅。但係你話入香港咧，其實佢要做更加多嘅功課，要用一套唔同嘅邏輯咯。因為香港嘅路況始終同我哋呢度唔一樣啊嘛，左右軚就唔使講啊呢樣嘢。咁仲有就係一啲好細節嘅嘢。即係例如頭先掉頭。香港就冇掉頭嘅。其實香港咧就唔係冇掉頭，你係好難分清楚某個燈位究竟可唔可以掉頭。講到呢樣嘢，就大家如果以後熱車南下咧，最好就唔好掉頭，兜遠啲路行好過啦。即係都係需要廠家去做更加多嘅工作，做更加多功課。但係我又諗，你話好似比亞迪嗰啲咁大嘅廠，而且佢喺香港其實都算係都算大體量。係啊，鋪得好開㗎啦。佢哋啲車齋講今年前半年都已經講係賣得最好嘅嗰間。佢又拍得幾準下喎，唔知香港嗰啲好鬼窄嗰啲位，佢停唔停得到入去？越窄先越應該停啦。反正平時咧就我都係交俾佢嘅啦，我自己真係搞唔掂。都係嗰句啦，兜底噶嘛。喂，點啊？有冇睇啱啊？有，仲見到唔少香港買唔到嘅嘢添。係啊，尤其係啲國產車啊，而家都好多大品牌喺度出緊㗎啦，好似仰望啊呢啲車，你唔講邊度知道呢部係要求喎？哇，幾靚啊！啲套件設計得喺香港應該都冇㗎啦。喂，你話如果呢啲冇嘅貨，你攞翻香港有冇得炒啦？係。